我用咗3個月建立一個 AI 系統，而家我用1分鐘同你講到底係點樣嘅。首先咧，AI 係唔會令到你變得更加聰明嘅，佢只係會放大你原本所擁有嘅嘢嘅啫。你個腦有方向咧，佢就會幫你行快啲；如果你個腦係空嘅話，佢只係會幫你產生更多嘅廢話。我最近咧整咗個課程啦，教人點去用 Claude Code 咧建立自己嘅個人品牌。一開始我以為咧個重點係我要用啲乜嘢工具啦，我要去做好多嘅 prompt 啦，要搞 landing page 啦、automation 啦，但係其實通通都唔係最難嘅部分，最難嘅部分就係到底你想要解決乜嘢嘅問題。AI 可以幫你做好多嘢，佢幫你揾唔到你嘅方向，亦都唔可以俾到一啲你冇嘅經歷你。我哋如果真係要用 AI 嘅話，我哋要做嘅就係知道到底要解決乜嘢問題啦，而唔係幫我哋去無中生有。如果你冇諗法嘅話，AI 就唔係你嘅助手，佢只係你嘅打字機嘅啫。